今日朝早咧帶個仔嚟見工啊，咁今日呢份工咧就喺downtown嘅，咁樣我哋嚟咗加拿大咧就20幾年啦，咁其中我哋做餐館，我哋都做咗16年啦，咁樣我哋都經歷咗喺加拿大呢度新移民揾工嘅，咁我今日想分享下而家揾工咧喺加拿大，特別係後生嘅年輕人啦，想揾啲 part time 啊，比以前咧係難好多嘅。因為我覺得以前咧，我哋揾工特別係你想做啲 part time 啊，比較低層啲嘅工咧，即係餐館啦，或者係一啲 store， 咁揾呢啲工係好容易嘅。咁我感覺依家啲細路揾工咧，佢哋都係揾啲 part time 啊，好難係有 full time 啊，因為佢哋仲要返學啦。咁揾啲 part time 咧，我就覺得而家真係非常之難嘅，好似嗰啲超市你去招工咧，基本係冇乜位置啊，即係好多人揾工啊依家。咁又嗰個市場咧就好少人請人，同埋以前咧我哋初嚟加拿大嘅時候咧，咁餐廳係好多嘅，好多餐廳，有西人嘅嗰啲連鎖嗰啲餐廳係特別多嘅。咁依家咧係我反而覺得咧好多咧都閂嘅，又閂晒。所以依家對啲後生人嚟揾工嚟講咧，就比較困難嘅。咁但係我都鼓勵啲細路咧，有人請你，無論係乜嘢職位都好啦，你都要去嘗試，一定要去嘗試，一定要去做。咁我同可能好多人顛覆其他人嘅思想，就係我做家長咧，我係唔怕啲細路出去捱，我係鼓勵佢哋出去，乜嘢工都要做，由低層做起。我覺得咁樣對啲細路成長會好啲，將來佢出社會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知道揾食艱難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啲家長咧可能會覺得又怕佢辛苦啊，又怕佢受氣啊，其實係呢個係唔啱。我自己覺得佢係出去受下氣啊，出去打下工鍛鍊下，對佢將來個人生好大幫助嘅。同埋我哋以前咧，我覺得我哋新移民揾工嘅時候咧，通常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啲經歷啦，我就冇問人家即係人工會幾多啊，有幾多休息日啊，或者幾時會加人工啊，我係從來都唔問呢啲嘅，即係我就好明確咁樣行入去就揾工啦。咁我希望人家俾機會我就做好呢份工，因為喺加拿大咧，你最差都有最低工資嘅，咁所以咧你係唔需要擔心人家俾嘅糧你係唔夠或者係點樣。同埋我覺得你基本上你入去見工嘅時候，人家都唔知道你個工作表現係點嘅，你個能力去到邊度嘅，你又好難去左問右問人家俾幾多錢工錢你嘅，因為佢都唔知你嗰個工作表現，你可以做啲乜嘢，做得好唔好啊，其實都唔知嘅。所以咧，通常我去揾工咧，特別係一啲鬼佬嘅工咧，咁你通常都係揾餐廳啦。餐廳嘅話咧，咁你基本工資再加上啲小費啦，其實你又唔需要咁擔心人家唔出糧俾你，係嘛？喺加拿大呢度勞工法保護得好好嘅，就算你係培訓嗰個期間咧，佢都係照出糧俾你嘅。咁你又學嘢啦，又可以有糧出啦，至多係未俾小費你嘅啫。等你呢個訓練呢個期間過咗啦，咁樣佢先至再分小費俾你嘅。咁通常咧我自己覺得咧，喺加拿大呢度咧，如果你做餐廳嘅話咧，你做一啲西人嘅餐廳咧，小費係高啲嘅，因為佢嗰個服務對象咧都係啲鬼佬，佢哋嗰個文化俾小費嗰個文化係好過我哋亞洲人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出嚟加拿大我都做咗好多份都係西餐廳嘅，咁我都比較係穩健型嘅人咧，咁所以我通常揾工咧，我係揾起碼都有2份工喺手嘅。咁我最高峰嘅時候都有3份4份，即係有一份係 full time， 然之後其他嗰啲都係 part time。咁我會覺得咁樣我個選擇會多啲嘅，同埋我 guarantee 呢份工我唔中意啊，或者其他緣故啊，佢炒人啊點樣啊，咁你都有其他啲工可以選擇。咁你唔需要話當你一份工你失業嘅時候你會咁彷徨。所以咧
我都係如果我打工嘅話咧，咁樣我都係鍾意揾多一份工，咁樣去 guarantee 自己嗰個收入咧係穩定嘅。因為通常咧，我哋做一啲餐廳啊呢啲唔需要乜嘢高學歷嘅工作咧，其實都唔係咁穩定嘅。所以咧，其實你多份工嘅話，對自己保障就好啲啦。咁我哋自己開餐廳啦，但係咧有啲時候咧，即係特別嘅節假日咧，咁樣我都叫啲細路落去幫手嘅。但係我就唔中意啲細路咧，即係幫我哋自己打工，因為咁樣佢會學唔到嘢。所以咧，我中意佢出去其他餐廳做，咁樣佢可以咧對自己嗰個見識咧好好多嘅。咁好啦，咁樣今日咧主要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度揾工而家呢個形勢嘅。